早晨啊，轉姐，係，你啱游完水啊？係啊，啱啱上嚟。哎呀，真係好啦！我想請教你點解你啲皮膚咁靚嘅？點解我問你啱啱游完水係因為我肯定你呢就係素顏，所以有少少唇膏，但係真係好靚女喎！你點樣保養㗎？其實講到保養呢個問題呢，真係可以講叫做因人而異㗎。好多人都問我呢個問題，好似我早上個月呢，我走去照大腸啊，因為我都70幾歲人啦，應該都要去睇下裏邊有啲咩問題出現㗎嘛。咁點知照完出嚟呢，嚇我一驚啊！幾個護士、幾個醫生呢圍埋嚟喎，問我：喂，你食乜嘢㗎？可以一粒息肉都冇嘅咁樣。咁有啲姑娘呢就會話：你一定係食齋㗎啦。咁有啲姑娘呢又問我：哇，你用乜嘢嘅護膚品啊？咁樣。其實我話俾啲姑娘聽，我唔係咁中意食齋嘅啫。但係護膚呢樣嘢呢，真係要好重要㗎。揀啱你自己用嘅護膚品，其實會令到自己嘅容顏呢係會 keep 住後生嘅。但係最重要嘅就係咩呢？開心啊！開心之餘，食嘅嘢自然都會健康啲啦。咁開心呢，亦都令到自己所有嘅機能呢，都會比以前呢係保持平穩嘅。咁例如朝頭早游下水，做下運動跟住嚟講自己整個早餐，咁就係開心㗎啦。每過一日都會俾啲念力自己，我日日都比今日好嘅，咁就自然日日都向好嘅方面啦。轉姐嘅 fans 知道點樣做啦？